又慢慢轉翻去中間啦。好，我哋咁多位企定先啊，角度啱啱大家。好，我哋首先。大會攝影師鏡頭，邀請 SK， 我哋可以先望一望，舉緊手、揮緊手，大會攝影師嘅鏡頭先。依家我哋再次邀請首席贊助宏利香港及澳門行政總裁方影相上線正前方。好，我哋有啲活力嘅下一個。變成文爆主題店同埋咧推出嘅獨家開運魚手咧，更加係多謝啲人支持啦，同埋多謝我哋公司嘅同事咁話，我哋捱更抵夜去處理好多唔同嘅事，亦都想目標都係想帶一啲歡樂同埋一啲好嘅嘢嚟到呢個地方啊！嚟啦，3、2、1。你未食飯？係啊，因為未見過啊嘛，咁大家我諗啲粉絲都知㗎啦。咁啊，除咗御三家之外，咁仲有5位嘅新加成員啦，好難得咯，都多謝。我哋叫做文旅啊、文創經濟嘅情況點咧？其實我都啲同事問我傾開之後，我話：咦，我睇翻原來咁多年，即係呢幾個 show 加埋，都真係過百幾萬票㗎啦，已經都係一個幾有一個幾大嘅 community 喺度。